咁呢首歌咧就係我大概10年前寫嘅。咁嗰陣時我都仲係以演員做一個我第一個身份，希望我去做演員。咁音樂就係夾 band 啦，同埋一個興趣啦。咁當時就經歷咗好多嘢啊，有好多得，有好多失，亦都有好多開心嘅，有好多失望嘅嘢。咁有好多情緒，我當時都 process 唔到，於是乎我就將所有嘅經歷啦、我感覺啦寫咗喺呢首歌入邊。咁呢隻歌就好似個記錄咁樣，記錄咗我呢10幾年間嘅一個追夢嘅旅途。哇！呢個故仔唔得了啊！真係俾啲掌聲，因為可以累積咗，然之後結集咗喺今年2026年，暫時都係最 current 嘅一首 single 呢首嘅單曲。咁希望今日你哋可以都趁住今日 chill chill 地嘅 Easter Saturday， 可以擁抱呢個夢想。好，我各自發下夢，然之後希望可以夢想成真，好唔好啊 ？OK，Mason， 夢旅途之歌，請住。我哋一齊唱喎。帶
齊唱啊！